求全民公決。咁咧嚟緊咧就會5個區嘅議員咧都會辭職啦，然後促成一個全港市民都可以就單議題去投票嘅事嘅。其實點解我哋要搞呢樣嘢咧？就係係啦，其實好怕醜啊，不過咧怕醜都要講，因為咧其實係一樣好重要嘅事嚟嘅，各位市民。我哋呢個社會咧點解會咁多問題咧？每日我翻工見到啲婆婆咧就拎啲紙皮喺度拾荒為生啦，翻到屋企咧我阿爸咧就會偶然間都會呻下話好驚俾公司裁咗佢喎，即係佢都係一個好人同埋一個勤力嘅員工咯。點解有咁多壓力咧？我阿妹咧佢都係一個好勤力讀書同埋心地善良嘅人嚟嘅，但係咧佢又讀唔到啦。咁而家每個月咧都要負擔好多學費啦，去讀一啲唔知乜乜副學士、乜乜副學士啦。點解個社會會搞成咁咧？即係香港又唔係冇錢喎，但係點解貧富懸殊嘅問題會咁嚴重咧？到底嗰啲決策係邊個決出嚟嘅咧？坐喺議會入邊嗰啲人到底係咩人嚟嘅咧？佢哋咧即係都有少少有心為香港做事嘅人坐喺入邊，但係嗰啲只係裝點嚟嘅啫。大部分嘅人咧，全部都係一啲商家啦，佢哋根本係唯利是圖，佢哋都唔係發揮緊社會應有嘅作用嘅，佢哋咧只係為咗自己賺錢喺度撈喺政治游水，所以咧呢個5區總辭全民公決咧就係要話俾你聽，我哋唔要再一個咁樣嘅假議會，我哋咧係希望每一個議會入邊嘅成員都係我哋市民揀出嚟代表我哋為我哋嘅利益去講嘅，所以咧就希望大家支持啦。如果你哋唔係好明白呢件事咧，我哋而家有一啲義工咧派緊呢個宣傳單張，大家可以去攞去睇下啦。如果你已經知道呢件事係咩一回事咧，就更加要咧去同你身邊人去講解，話俾佢哋聽呢件事對我哋嘅香港社會係幾咁重要嘅。同埋咧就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5區總辭全民公決係一個公投嚟嘅，係我哋咧每人都投我哋嘅一票去話俾政府聽，我哋想要一個點樣嘅社會，我哋唔想再有喺冇諮詢嘅情況下攞咗600幾億去起一啲鐵路，我哋唔想再有我哋嘅屋邨竟然係俾領匯充公，我哋唔想再有我哋係讀完書出嚟翻工係攞還學費，我哋唔想再要翻到屋企嘅時候仲要喺度諗緊，交晒學費根本自己都顧唔掂，就唔好話養阿爸阿媽，我哋唔想再喺啲咁無聊嘅壓力度生活，所以大家一定要支持呢個5區總辭全民公決。係啦，咁我哋咧仲有呢個獎券嘅義賣，呢個公投咧我哋係喺香港好僅有嘅政治嘅空間裏面想出嚟一個新嘅策略，好需要大家多謝支持係啦，多益善，少少無拘係啦，只要表達你嘅心意，我哋係希望大家呢個成熟嘅社會係需要我哋每一個人嘅參與。如果你有時間可以嚟做義工一齊派傳單，如果你冇時間都可以隨緣樂助去俾捐一啲錢去支持我哋